唔係食啊！嗱，飲茶呢樣嘢真係冇得傾啊！我哋去到拉斯維加斯，你知唔知我哋要食咩咧？食中菜。所以我哋今日咧特登就帶你嚟呢一個咧都好多年歷史嘅一間。我細個已經有啦呢間。係啊。係人都知啊呢間離津酒店。啊，佢呢個蝦醬好奇怪喎，佢又加咗啲紅蘿蔔啊，加咗嘢落去喎。呢個都幾得意喎。帶子同蝦。哇！你睇呢嚿蝦肉，冚唪唥都係蝦喎。犀利啊！帶子喎，喂大蝦，真係大蝦，我爽嗰啲蝦。上次咧，我哋嚟食個晚餐咧，哇！佢嗰啲菜咧，我記得你係好滿意嘅喎。佢係我哋古老菜已經冇乜人識煮噶啦，個蛋散先勁啊！冇得傾啊！呢個鬆脆到不得已，呢個蛋散兩地度有得食都硬骨骨嘅，佢係鬆脆嘅。其實佢難整喺邊度咧？我想嗱，第一佢搓個粉，第二佢掹出嚟嗰個，佢打完結再掹啊，嗰個後嗱，你睇下佢鬆軟到咁，掂一掂就爛㗎啦。但係出邊嗰啲係硬骨骨㗎，同埋佢係鬆脆嘅。仲有以前咧，我哋落糖漿嘅，佢哋而家咧係咁樣嗱，睇你識唔識食啦。落呢啲花生碎、芝麻椰絲，你睇下。俾阿媽表演嗱，哇！聽啲聲啊，已經係啊，風好鬆脆啊！我想話咧，聽講呢度個總廚咧係好後生嘅。係咯，我以為好老。我見到佢好似都係40幾歲嘅啫喎。係咯，佢都煮到呢啲咁懷舊嘅菜喎。佢係上一輩子一路咁樣紅褲仔咁學出嚟嘅。係。咁咪好咯。係。哇！真係好脆，你睇下，即爛嘅嗱。睇得到啊！蛋散其實屬於香港嘅菜式咧，定係邊一度嘅菜式咧？廣東菜式嚟㗎。哦，所以有啲人咧，唔係話形容啲人咧，你行開啦蛋散咁，係點解咧？因為就係好似呢個咁，佢應該係好鬆脆、好鬆化，一彈就散晒㗎啦。哦，咁叫做蛋散啦。嗱，如果我哋嘅粉絲想訂台啊嚇，就打電話嚟訂，就講埋係肥媽伊絲曲或者我係伊絲曲嘅 fans 嚟㗎。咁你打電話嚟訂啊！咁你食嘢咧就有一係有呢個杞子糕，一係就有呢個紅豆沙湯圓送嘅。係。哇！咁多張床嘅，3張床嘅。有2張床咧就係雙人床嚟嘅，咁一個單人床。哦，呢個單人床。哇！呢個雙人床，呢個雙唔止咯，呢度呢個梳化床都得喎。哇！啱啊，我哋啲大家庭。咦係喎，可以開間房，我哋休息下飲茶，喂幾好喎！哇！呢度可以1、2、3、4、5、6個，起碼瞓6個人。係啊，即係講大啲嘅起碼。哇，OK 喎！我哋啲咁嘅大家庭啱，好少有呢啲咁樣嘅大家庭房噶咯喎，而家擺到好多行李鞋啊、剩啊，佢仲有衣櫃啊 ，OK 喎。位可以走動。係啊。有細佬嗰多好啊，即係個家庭多人啊，多細路嗰啲好啊。哇！咁得意嘅呢間房，好靚喎！你睇呢度洗手盆，啲衣櫃，哇！哎呀，唔得啊，叫啲孫過嚟住一晚先。喂，你睇呢度咁樣上高有碌架床喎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！我話你聽，啲孫一定爬上爬落，爬上爬落喺度啦。哇！仲有個咁樣嘅 Indiana Jones 嘅嘢喎，大佬。喂，好得意喎！唔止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官方係6個啫，點止住6個啊？喂，係喎，我可以同啲孫過嚟玩下喎。喂，幾好啊呢度！係啊，book 翻日嚟玩。喂，呢啲得意喎，呢啲細路一定中意啊！爬上爬落。喂，個樓底又高喎，哇！好少有咁高樓底咁大間個房咯。倫敦酒店真係我細個嗰陣時到而家啦，太方便啦！你彌敦道，樓下好多嘢食，樓下好多嘢買，對面馬路就係已經係後邊有廟街啦，係咪？你買嘢食嘢，行街睇夜市。乜都有，好方便，地鐵又3分鐘行過嚟，係嘛？
好正！哇，呢個真係俾啲掌聲你，真係值！快啲啊！喂，呢啲冇真係唔夠刺激喎呢啲。哦，呢個咁樣。喂，呢個 OK 喎，呢個可以做運動。喂，你真係好唔協調啊，係咁先。意思個會員 book 呢間酒店，你 book 嗰陣時係 book 幾多個人，佢就俾幾多個 welcome drink 你，就喺樓上個巴黎嘅酒吧度。哇，大佬你喺酒吧一杯嘢幾多錢啊？哇！我哋大家係，我覺得好玩，對我屋企好玩，對你哋都係有益，大家幫大家嘅啫，幾好喎！呢個真係幾好，幫香港推廣下嘅經濟啊嘛！唔該，大家嚟香港玩下，你睇幾好玩，係咪啊？係得閒都 book 嚟，都宣玩下先。